主席關海林先生 Jamie。各位屯門區議員、各位食環署嘅同事、各位屯門區嘅市民朋友，大家好！為咗配合呢個歲晚清潔大行動嘅傳統咧，歲晚大掃除傳統咧，我哋食環署咧喺本月23號咧就已經開始展開1年1度嘅歲晚清潔傳動，同埋衛生我哋嘅處方人員都會加強巡查呢個街市嘅次數，街市公共用地設施進行清潔同埋消毒。喺行動期間咧，我哋管處咧將會係清潔轄下管理嘅公共設施啦。舉手等我哋知道望邊邊啊！邊邊邊1、2、3，好，嚟咗出嚟啦！預備，1、2、3。咪有條 banner 啊！福字向前啦，好唔好啊？福字向前。好。係望鏡頭啊嚇！叫酒精捕鼠器，佢就係唔使駁濕電嘅，其實佢就係入啲電芯仔咁嘅，佢就可以運作到嘅啦。咁相對嚟講咧就比較簡單。咁而家就講下佢嘅原理啦。咁呢個捕鼠器咧就係用咗老鼠最中意嘅天然食物，即係好咁，亦都係用咗一啲老鼠比較中意嘅一啲嘅香味。咁就係呢隻咧就係花生醬味，係啦，比較老鼠會比較中意嘅咁。咁跟住咧，其實咧呢個情況之下咧，咁佢就會呢個系統咧就會自己運作咁樣。咁老鼠咧就會受到呢啲食物嘅吸引，沿住呢條樓梯咁樣爬上去呢一個嘅平台上面，係咁觸發到個機關，咁喺1秒之內平台就會反轉，老鼠亦都會走咗下邊呢個捕鼠倉入邊，咁就拜拜㗎啦。使駁濕電，咁就位置上就相對簡單啲。咁另外就係呢個酒精捕鼠器咧，下邊咧係一個充滿酒精嘅空間嚟嘅。咁老鼠走咗落去咧，因為酒精嘅關係咧，咁就會人道咁樣拜拜咗㗎啦。咁亦都咧可以呢個系統咧，亦都唔會對隻老鼠造成任何嘅傷口，亦都係一個密封嘅空間，好有效咁樣隔絕咗老鼠屍體嘅細菌同埋異味咁樣，咁就唔會影響到大家。咁另外有別於傳統嘅一啲嘅捕鼠籠。咁我哋啲同事咧就唔使日日去睇下捉唔捉到隻老鼠，捉到老鼠咧就要掹翻佢出嚟拜拜佢，跟住咧就要換翻個鼠嚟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擺咗喺度，可能1個禮拜維護1次，過翻嚟攞翻啲即係鼠絲出嚟咁樣，跟住咧就再換一換啲鼠嚟咁樣，咁亦都係相對簡單嘅維護上同監控上。咁而家食環署咧，其實咧就係一啲嘅垃圾站，又或者係一啲嘅街市入邊咧都有放置咗呢啲嘅捕鼠器嘅咁樣。咁我哋咧亦都會喺未來啦，咁都會物色一啲嘅新科技，睇下會唔會可以幫助到我哋嗰個服務嘅效率嘅咁。呢個設備咧，我哋就只需要呢一個冷光儀啦，同埋呢一個測試棒嘅。咁咧，我哋 ATP 咧又叫做3輪酸線金啦。咁咧，為咗我哋咧可以標準化啦，同埋量化去評估我哋公廁嘅潔淨程度咧，我哋就會用上呢個儀器嘅。咁首先 ATP 係乜嘢嚟嘅咧？ATP 咧就係由一啲活嘅細胞啦，例如動物啦、毛菌啦、細菌啦嘅嗰一啲細胞去產生咁樣嘅。咁呢一啲細胞咧就會產生 ATP 啦。咁咧呢一啲 ATP 咧，如果同我哋嘅測試棒入面嘅嗰啲試劑熒光素咧結合咧，咁佢哋就會發出光啦。咁所以咧，當我哋咧去用呢一個測試棒去測試咗一啲表面之後咧，我哋擺喺呢一個儀器，咁我哋咧就可以透過光嘅數值，我哋就可以得知呢一個表面咧有幾多呢一啲細胞啦。咁如果 ATP 越高，我哋測試到嘅光咧嘅含量就會越高，咁代表呢個表面咧受污染咧亦都係比較高嘅。去到現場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好快速咁樣得知個結果㗎啦。我哋現場就只需要15秒就知道個結果啦。咁而且咧呢個好處就係，即使嗰個表面咧睇落好乾淨，我哋咧仍然可以用呢個設備去知道佢嘅潔淨程度嘅。咁咧為咗確保可靠嘅結果，正確嘅處理咧都好重要嘅。咁依家咧就等我去為你哋示範呢一個設備係點樣用嘅。首先咧，呢個設備咧，我哋就咁樣打開、扭開佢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個棉花棒嘅位置。咁我哋咧就唔好用手去掂到佢喎。咁我哋咧呢一個位置咧就大概10乘10厘米咁樣啦，垂直啦、打橫咁樣去測試嘅。係啦，咁我哋攞到足夠嘅樣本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擺翻落去呢一個測試棒入面。咁上面呢度就有啲試劑嘅。咁呢度我哋咧就咬斷佢。咁呢啲試劑咧就會喺呢度跌咗落去呢度啦。咁我哋咧再搖一搖佢。咁咧我哋就確保呢個呢個樣本咧，我哋咧就掂到呢一啲嘅測試液啦。
咁然後咧，我哋就陣間咧就可以擺入呢一個測試儀嗰度咧，就得知個結果㗎啦。咁我哋咧依家就為咗改善我哋公眾廁所嘅潔淨程度咧，我哋咧就主要就用嚟監察同埋針對咧高使用率嘅廁所。咁我哋每個月咧都會為佢哋進行評分啦同埋評估嘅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咧就咁樣擺落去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只需要等待15秒，我哋就知道個結果㗎啦。咁咧我哋就會個結果咧就會有合格啦、極致程度啦同埋唔合格嘅。好，咁合格嘅程度咧，咁又係咩意思咧？咁合格咧就係咧，我哋嗱，例如我哋會喺我哋嘅公廁嘅座廁嘅廁板啦，同埋門柄嗰度去拎藥格咧，就係0至85啦。咁警示程度就86至250，唔合格咧就大過250。咁至於個把手咧就0至95咧就係合格，警示程度96至280，唔合格咧就係大過280。好啦，咁我哋嘅測試結果知道咗啦，就係4。咁呢個咧就非常之理想嘅數字啦。咁合格嘅話咧，意思即係我哋咧就保持翻呢一個潔淨程度啦，咁就繼續努力。咁而警示程度咧就係我哋咧就需要得到清潔人員嘅注意咯喎，咁需要加強翻個清潔。咁至於唔合格咧，就代表呢個衞生程度係唔理想，咁我哋要即刻進行清潔㗎啦。你有遮我冇遮，咁最後都話。